好啦，繼續我哋嘅 Scratch Image 系列。咁咧之前我哋介紹過咧點樣喺 Scratch 上邊咧寫啲 code 咧，就係可以製咗啲對稱嘅幾何圖案。例如呢個咧就係一個以六邊形為基礎嘅 rotational symmetry 嘅 pattern。咁但係咧就我哋可唔可以將呢啲 pattern 咧而家電腦睇啫，其實可唔可以印出嚟嘅咧？答案咧係可以嘅。例如咧，我哋可以透過一個 3D printer 咧，將呢啲咁靚嘅幾何圖案咧，係將佢打印出嚟。好，個轉換過程咧，大概係咁樣嘅。首先我哋喺 Scratch 入邊咧 capture 一張嘅點陣圖啦，一張圖片，跟住咧就利用一啲工具啦，或者軟件或者網上嘅一啲嘅 converter， 將佢轉咗一個 SVG 格式。咁 SVG 我哋叫做一個 vector graphics， 一個咧向量圖形嚟嘅。咁咧其實就將一個 bitmap 追蹤翻佢嘅 outline 出嚟。咁如果能夠成功轉咗 SVG 咧，咁可以咧直接 import 落去 Tinkercad， 咁咧就可以出翻 STL 檔案。咁 STL 咧就係可以話 3D printer 一個嘅 standard input 檔案嘅制式，咁咧就可以咧將佢打印出嚟。好，我哋首先咧就係 capture 一張相先啦，跟住轉到 SVG。咁但係留意呢張相咧一定要係黑白色嘅。咁我哋首先咧將喺 Scratch 入邊咧呢個嘅 stage 咧轉翻做白色嘅 backdrop， 係啦，轉咗白色。咁跟住咧要將我哋畫嗰條線咧轉翻做黑色先得。咁呢個咧 change pen colour 抌走佢，係啦，唔好要。咁啊 set pen colour， 咁要轉翻黑色啦。我哋畫翻一個黑色嘅圖案，或者貓個鼻啦。OK， 咁而家重畫翻呢個圖案咧，就會有個黑白嘅圖形。好，個圖案畫完啦，咁咧就黑白圖片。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個嘅 stage 咧 save as 一個 image。咁但係咧，首先我哋就收埋呢個 variable 先啦 ，hide 咗佢。咁樣仲 right click 個 stage， 跟住揀 save picture， 俾我打 pattern。OK，save 咗啦。咁我哋就可以借咗啲軟件或者工具，甚至乎一啲網上嘅 converter， 可以將呢個圖片咧變做 SVG 格式。咁我哋咧要呢個嘅 bitmap 轉做 SVG。咁啊喺網上已經有呢啲工具㗎啦。咁啊只需要 Google 咧 search SVG online converter。咁啊即刻第一條 link 咧已經係㗎啦。咁 online SVG image converter。咁我用過一段時間咧，都覺得呢個網站咧十分之好用。咁啊放大啲睇睇。咁咧佢仲可以咧轉換好多種圖像格式㗎，GIF 啊、BMP 啊、JPG 啊、PNG、TIF 都得。咁我哋只需要喺度咧揀翻 Choose File， 咁咧我準備將佢轉做 SVG 啊，揀翻 Pattern， 就係頭先嗰個圖片啦。好 upload 之後咧，咁啊碌落下邊咧，我就再揀 Convert File， sorry 呢度先啱。咁咪幫我轉啦。咁好快咧，佢就會自動咧 download 翻落去我哋電腦嘅 download folder 嗰度。sorry 都睇唔到，睇得啦。咁咧就係呢個，好，我哋揾到啦。咁啊，呢個咧就係 pattern。咁呢個 SVG 格式嚟㗎，其實基本上係一個嘅 vector graphics 嘅 format。咁我哋咧就準備將佢轉做 STL。咁啊就經過 Tinkercad， 因為 Tinkercad 其實本身可以 import SVG 格式。好，我去翻 Tinkercad， 咁我可以揀翻 Create New Design 啦。好啦，咁啊見到 Tinkercad 咧，咁咧佢有個 import 嘅功能。咁呢個 import 功能咧其實十分之有用，因為咧可以將一啲現有嘅圖案，本來係 2D 咧可以變成 3D， 但係佢有格式限制嘅，唔係所有圖像格式都得。STL 得啦，本身佢係一個 3D printer 嘅 format 嚟，file format。OBJ object file 啦，另外 SVG， 咁咧頭先我哋轉咗個格式啦，咁你揀翻 choose file， 揾翻 download folder 嗰個嘅 SVG 檔案，係啦，揾到 SVG pattern， 咁佢就會 import 落嚟，仲可以控制個大細嘅。而家呢度係360乘480，咁應該都幾大個圖片嘅，係啦。
咁咧即係360mm 乘480mm咧，即係30幾 cm。咁一般嚟講，一般嘅 3D printer 都入到咁大嘅，咁所以我哋咧可以將佢縮細啲啦。咁咧就係 scale down佢。咁而家變成70乘70mm，即係大概7 cm 度。咁呢個已經係印得㗎啦。咁你只係需要咧揀翻 export，咁咧就可以 for 3D print 就係 STL 嘅格式。係啦，咁呢個檔案咧，只要掟去一個 3D printer 嘅 slicer program 呢個 slicer program 咧，就可以將佢打印出嚟啦。OK， 結果咧就可以做到咁樣嘅效果。呢個咧值得大家去試一試，將你自己喺 Scratch 上邊咧用數學公式製造到圖案咧，最撚尾係用3D 打印機咧係打印翻出嚟。拜拜。